平時會有啲人會問我，佢話玲姐啊，我好似都未見你煮過飯喎，你識唔識煮飯㗎？肯定識啦，因為我係捱出嚟㗎嘛。因為平時奔波勞碌，根本係冇乜時間去煮飯，好多時返到嚟，小朋友都已經瞓咗啦。所以趁住今日有時間，咁咪返嚟煮餐飯俾佢哋食咯。其實做我哋呢行，其實真係冇辦法嘅。好多時收工啲時間都唔一定，有時早有時晏，但係大部分時間都係晏嘅。返到嚟都已經過咗食飯時間嘅啦，所以就因為太晏啦，就唔會再去煮咯。咁屋企人啲小朋友都已經食咗啦，係咪？咁我哋又要體諒顧客嘅時間，因為佢哋平時都好忙。咁平時佢哋一 call 我哋話幾時得閒，我哋基本上都會配合。講真啦，其實大家都唔容易嘅。我最鍾意就係我屋企吊櫃裝咗呢個雲梯，因為我自己身高唔係好夠，咁攞上呢啲嘢咧要攞梯或者攞凳，咁我裝咗呢個，我平時用，比如我嗰啲收納嗰啲啊，呢啲瓶瓶罐罐啊，我平時用完好似油啊、醬油啊、鹽油嗰啲一啱啱嗰啲，我平時煮飯嗰時咧，全部將佢降落嚟擺喺度，用完之後咩擺返上去。我覺得呢個係最好用，我最鍾意㗎。每個人個生活習慣問題，如果我自己嚟講我係唔鍾意廚房個台面擺滿晒嗰啲垃垃雜雜、瓶瓶罐罐嗰啲嘢嘅，我全部基本上都會收納喺吊櫃上邊。下邊我已經放咗好多煲，因為我好鍾意煲唔同嘅嘢，用唔同嘅煲，呢個係個人生活習慣嘅問題，所以我下邊個地櫃基本上係放晒煲，全部放滿煲㗎喇。記得點讚關注哦。